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DSE 合格速成班。今次要講嘅係第二課因式分解嘅第12題。你見到 A part 裏邊有3項數，而呢3項數裏邊咧有個其中一種未知數係個指數用遞減嘅方式，譬如呢個啦 x 二次方 x 嘅一次方，然之後咧冇咗個 x 即係 x 嘅連次方啦。所以喺3項數裏邊呢個特徵我哋就會睇得到，佢應該咧係用呢個十字相乘嘅。咁傳統嘅十字相乘嘅做法會點呢？我哋就會攞個頭尾項睇下乜嘢數可以乘佢出嚟嘅。譬如4x 嘅二次方，我哋諗起2x 乘以 2x 啦。後邊嗰個咧就係 5y 乘 5y， 將佢交叉乘埋嘅時候，2x 乘以 5y 就即係 10xy 啦。呢一度又係 10xy， 兩者相加，原來咧同中間嗰個 20xy 係啱嘅。咁所以呢個因式分解啱咗㗎啦。咁假如咧你想知道點樣用撳機嘅方式處理咧，你可以收睇另外一段片，佢教你咧亦都會係好快、好準確地咧用撳機嘅方式處理到一個因式分解。不過你要記住一樣嘢喎，呢度係未完成㗎，因為呢兩嚿咧嘅因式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必須啊，要咁樣化簡寫成二次方咧，你先至有嗰1分 accuracy 分嘅。OK， 睇下 B part 啦，你見到啦。B part 咧嘅頭嗰3項同 A part 嘅頭嗰3項一模一樣，咁既然一模一樣啦，咁所以我哋照抄。嗱，我建議你最好間低佢，因為咧當唔同嗰部分咧，你就要照級啊。咁你就好少咧會漏咗啲加減噶啦，因為咧你呢度係真係突咗出嚟噶嘛。好，睇到嚟呢度啦，用加減方式分開咗有1項有2項，咦？而2項得嚟咧有相減並且有二次咧，其實你應該諗起咧呢條恒等式就係咧平方差 a 二次減 b 二次，其實咧就係等於咧 a 加 b a 減 b 嘅 ，OK。不過又奇怪啦，應該係兩個都係二次啊。咁所以咧100我哋會好快睇到啦，原來咧佢係10嘅二次，咁即係話前邊二次減後邊二次，所以我哋將前邊加後邊乘以前邊減後邊。嗱，去到嚟呢個位要小心啲啦，呢兩嚿係唔同㗎，一個加一個減，所以今次你就唔好將佢二次方咗去啦，得唔得啊？唔好咧太好手尾啦，所以記住一模一樣先要二次，唔同嘅話千祈死都唔好寫佢出嚟。咁好啦，我哋再睇一個 checklist，因式分解完未咗啊？咁你睇下括號裏邊冇二次啦，係咪 ？OK， 括號裏邊有冇括號？又冇咯喎。最後括號同括號之間有冇加減？都冇啦。咁所以係因式分解完啦。拜拜。